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耀啊。其實好耐冇拎起支吉他，可能有人甚至乎唔知我識彈吉他。其實我係識嘅。咁因為我兩位吉他手太犀利啦，冇我份彈。咁今日就阿耀錄開你場啊耀。都會每一次嘅 show 都有啲人需要去多謝嘅。首先我嘅生活上啦，有一班好兄弟喺邊度 ？Alan、劉世、歐雲，多謝佢哋。一班好好嘅朋友，好好嘅同事，一班非常好嘅兄弟。咁第二就要多謝我嘅 band 啦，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哋？最重要嗰個啦，媽咪，多謝你。媽咪喺邊度？你可唔可以行出嚟啊？你可唔可以企一陣喺呢個位啊？媽咪，多謝你。都有少少古仔講啦，大家唔好覺得悶就啱啦。咁其實媽咪有一次咧，你記唔記得你屋企問我咧？阿仔啊，你開演唱會我嚟唔嚟得啊？咁因為我嗰下咁嚟唔嚟得咧，我唔怕你啊，大佬咪你唔嚟得，其他人個個都唔嚟得，淨係你嚟得，我都夠膽講啊！即係係啦，講起翻就有好多嘅感受嘅。咁因為嗰陣時記得喺英國讀書啦，我即係讀書好差嘅，之前喺香港，咁就媽咪就好辛苦供咗我讀書啦。跟住我中五畢業嗰陣時咧，我畢到業喎，竟然俾我同佢講，我話喂，我畢業咯，媽咪，你不如嚟睇我嘅畢業禮啦咁樣。咁佢同我講唔好啦，唔好叫媽咪飛嚟飛去啦，等你大學畢業先啦。大學畢業一定嚟咁樣。結果眾望所歸，我冇畢到業嘅。係我翻咗嚟揾佢，呢個少少嘅一個故事咁，同埋以前咧我記得啦，係唱歌咧，點解我咁中意唱歌咧？我仲記得我6歲嘅時候咧，俾媽咪同後邊嗰啲姨媽姑姐咧，我帶咗去，我仲記得有一間叫做馬天尼卡拉 OK 酒樓嘅地方，係啦，俾人拱咗我上去唱2首歌，覺得好中意，咁一路就唱到麻甩佬都仲唱緊但係我媽咪嗰陣時就喺屋企成日俾我唱嘅，一唱到唔夠第2句咧，話溫書啦衰仔咁樣，佢依家唔會啦，應該唔會咁講啦，咁大個，最多都係話翻工啦衰仔唱歌咁，依家會唔會咁？唔會喎，係啦，咁同埋吉他啦，都係一樣好感動嘅一件事啦，因為當時佢喺香港唔俾我唱歌，但係我去到英國咧，唔知係咪讀書讀翻好少少啦，係啦，咁就我同佢講我想學吉他。問幾多錢一個月啊？2500蚊港幣，10幾年前係我1個月嘅生活費。當時我媽咪都好支持我，好多謝我。喺度送一首你好中意嘅歌俾你，因為甚至乎你中意過我嗰啲歌嘅呢首，你成日都叫我唱嘅。無法可修飾的一對手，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縱使摩挲始終關注，不懂珍惜太內疚。沉醉於音階他不讚賞，母親的愛卻永未退讓。決心衝開心中掙扎，惻隱中可報答。春風化雨暖透我的心，一生眷顧無言地頌讚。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教我堅毅望着前路，叮囑我跌倒不應放棄。沒法解釋怎可報盡親恩，愛意寬大是無限。請准我說聲真的愛你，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
溫馨的一對手，始終給我照顧你邊樣。理想今天終於等到，分享光輝棒中。